So What？Hello， 大家好啊！今次嘅 So What 街頭訪問咧，主題就係關於我哋本地食物嘅英文名稱，嚟就考下大家嘅英文嘅生字啦。好，而家即刻出發啦！唔識喎，撞下。雞係咩啊？即係 translate 咁樣得㗎啦，撞下翻譯。Chicken 聽住個名先啦。雞尾包啊尾巴要咩咩啊？ ，tail 係咯，咁雞咧 chicken ？OK，金加埋係乜嘢啊？ chicken tail 雞尾包啊，唔識喎呢個 pineapple bread。係咯，pineapple bread。 pineapple bread 咁啊，先講下雞尾包同埋呢個嘅菠蘿包嘅英文啦嚇。咁其實雞尾包咧就直譯嘅啫，因為大家都聽過雞尾酒就叫 cocktail 啦嘛，係咪？咁所以咧雞尾包英文咧就叫做 cocktail bun， 而菠蘿包就更加係直譯嘅啫。菠蘿就 pineapple， 咁所以就叫 pineapple bun。咁咧順帶一提嘅就係、究竟咧好多同學仔喺訪問嘅時候都會講咗包就係 bread， 咁其實究竟 bread 同埋 bun 點樣分咧？嗱，簡單啲記啦 ，bread 咧就係冇餡嘅，通常都係長條形啦，然後就類似開一片片嗰啲叫做 bread 冇餡嘅嚇。但係 bun 咧就通常咧會係咧圓形或者橢圓形咧就咧細嚿少少，入邊就有少少餡咁樣嘅，咁嗰啲就叫做 bun 嘅。咁所以例如我哋嘅菠蘿包啊，或者頭先我哋所講嘅雞尾包咧，我哋都係會稱為咧就係 bun 而唔係叫做 bread 㗎啦。